哋有呢度深圳灣。Welcome to the 深圳灣，而家為你帶嚟嘅係深圳灣前海人才公園，萬里無雲亦都無人。嗰邊就係我哋嘅深圳灣口岸，右邊就係我哋人才公園啦。而家為大家帶嚟嘅就係全新嘅人才公園，而家嘅規劃係點咧？呢度有個停車場喎，周圍係如何咧？跟住我腳步，快啲 go go go！呢係食飯嘅地方啊？係咪啊？呢啲咁個住嘅揼石頭嘅。哇！嗰度有啲佈景喎，你睇下。應該係挖出嚟搬唔喐嘅，之後放咗喺度。哇！啲石台階咧起到上去上面，好有連貫性啊！唔可以攀爬。我都係跑。到你啊 ！Ready go！ 呢個雀仔講咩嚟？過嚟睇下。全球9大候鳥遷飛通道啊！即係話啲雀仔咧，佢會周圍飛啊！我哋係途經點嚟嘅。我哋喺邊度啊？俾知唔知？我哋喺呢度。呢度。即係啲雀仔會咁樣飛咯。係啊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去睇前面啦。周圍都係石頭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 ？Baby 知唔知啊？猛禽啊，天中王者啊 ，Patrol Monsters of the Sky 啊 ，Mon 係咪即係好多捉雀仔嘅嘢。呢啲石真係好靚，鋪得好靚，做得好細緻。哦，嗰度有咩嘅？嗰度有隻鹿喎。創科劇場嘅鹿，你可以行入去就行落Technology and innovation. Wretched. 仲未幾好啊！我哋入去嗰度有個湖啊，快啲過嚟睇下。好似火箭啊，係咪啊？嗰個華人。小心我慢慢落嚟。我嗰度仲可以上去，我哋呢度上去啦，上到去㗎。喺呢度上啊，呢度行過去咯。啲地磚鋪得幾好，幾有
勁。哇！呢個咩鷹嚟？最大嘅海雕嚟啊！8幅海雕啊！哇！呢度仲有個展館啊！呢度係咪可以釣魚嘅呢？哇！嗰度有個粉紅色嘅船，咩船？上面有個飛機啊！睇唔睇到啊？室內人才館入唔入得去？未開放。快啲落嚟睇下呢度點落去咧？藍色嘅通道即係點啊？係咪有得落去㗎？嗰度啊，嗰度喺嗰度可以落。呢個咩樹咧？哇！有二維碼個，可以掃下佢身份。哇！正啊！曬太陽，順你身份舒服，簡直啊！呢個公園。喂，過嚟呢度行公園咪仲舒服。係咯，喺度行一圈。正啊！值得一地。呢個係步行道嚟嘅，藍色㗎，跑步。哇！瞓喺個草地正喎，呢度都瞓到。我哋喺呢度到時買嘢喺度食。喂，仲有八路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師弟喺度企住啊，八路都嚟咗啊！阿八路先。所以呢條係咩道咧？我哋睇下。呢個係跑步道嚟㗎，女街之天。我哋落去睇下，定係嗰度行啊？瞓喺度就有啲鹹鹹地嘅味。有冇魚啊？呢度？有。哎呦，好多魚喎！好乖乖呀！哎呀，釣魚佬啊！好啦，我哋過嚟嗰度。你睇啲雀仔都喺度玩。嗰邊係海啊！嚟啦，過嚟呢度瞓下啦，吸收下日月嘅精華。舒服㗎，係啊！你試下瞓喺度都舒服㗎。揾個位瞓啦，碌啊！點樣？瞓嗰度啦，嗰邊啦。哇！嗰度有雀仔啊！過去嗰邊，我哋呢度行落去睇啊！嘢食啊！觀鳥區啊，呢個
下唔好行前。有啲大。哇，都大條。舒服啊，B B。舒服。玩啊！呢個玩啲啊，要唔要玩呢個啊？轉轉啊！坐落去先，係啊，坐啦。喐住兩邊，係啊，轉。住兩邊向靠後。靠後係啦。一定要挨住，唔好咁坐起身。爽唔爽啊？轉得爽唔爽啊？一定要靠住啊，唔好咁突然間坐起身啊！去啦去啦去啦！開唔開心啊？到我啦到我啦！我玩下先啦。先啦，俾爹哋玩啦先。點解你要收手？另一個嘛。要縮下隻腳呢度會快啲啊！上嚟啊！一齊咯！唔可以兩個人。另外個反方向轉一次咪得咯。唔可以咁。我再嚟一次咯，睇住我，我好快啦！你唔好喺企我隔離㗎。等爹哋腳食到你㗎，你過嚟呢度睇啊！你企喺呢度。後邊都冇用，佢腳會。因為我腳太長啦，會撞到你㗎。媽個爹哋去玩轉轉。邊落去啦？我有窿啦，彎低腰，彎低腰。咁爹哋有去咯。捐入去個窿度捐入去，你跨唔到㗎。有得攞啊嘛，捐入去踎低身係小心啲。企落準備開啦。好啦，有小朋友暈啊，慢慢啲啊，慢慢。啊，用隻遮來喎。OK。唔可以反。好暈啊！
其實覺得自己成個畫面已經聚焦咗喺你度。咁樣係。就喺呢度啦。真係暈啦，真係暈啦，真係暈啦！誒，小心小心，慢慢。好啦，算啦，得講啦。我暈啦，我要吐了感覺。